加啲辣椒我愛試，甜品沙冰紫米露，爛味咁樣啡。各位觀眾，肥瘦通食我係家駒啊！啱啱咧就經過呢個大陸嘅咩大中華咩中心啊，跟住咧我見到一間鋪頭，哇好正，好有 feel， 我知道我一定要即刻入去食嘅一樂拉麵啊！呢一間嘢啊，相信有睇火影嘅都知道呢一間嘢咩啦。依家咧就係一個主要火影主題嘅一個拉麵店。咁佢呢一度咧有幾款啦，一個最 basic 嘅係一樂豚骨拉麵，一樂豚骨拉麵。跟住咧，睇下先，呢個係名門口味啊，豚骨味噌叉燒拉麵。仲有佢呢個辣嘅豚骨新麻拉麵，呢個名人嘅老母。跟住就係小英嘅，呢個係豚骨味噌拉麵，手打麵道，火的意志。呢一杯嘢叫千秒，顏色就應該係蝶豆花啦，跟住面頭有啲 cream 啦，青檸，跟住有啲爆炸糖喺個面嗰度喎呢個。呢杯千秒咧飲落去咧係有少少檸檬啦，跟住有啲乳酸嘅味。金骨檸檬梳打，跟住有啲爆炸糖咁樣，應該就係啦。一樂豚骨拉麵，幾過癮喎！佢隻蛋咧，佢都印咗個呢個木葉村嘅紋喺度喎。咁拉麵方面咧，咁佢就湯底唔係話好結身嗰種嚟嘅，跟住麵咧係呢個鹼水麵啦，係啦，有呢個筍叉燒，跟住佢落咗少少辣油喺面，我攞紅油喺面啦，唔知辣油定紅油呢個普通。但係如果佢再濃厚啲就好啦。咁麵咧我就嗌咗硬麵嘅，但係佢都係偏腍身少少叉燒。嗱，叉燒好明顯一定唔係自己浸㗎啦。佢呢一隻係嗌貨翻嚟嘅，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一啲普通嘅拉麵店都係嗌呢一隻貨嘅。掂埋隻蛋，佢咧有個輕微嘅溏心嘅，咁就冇去到流心嘅，純粹係軟熟嘅啫。但味道都 OK，幾入味嘅。先碗，講味道啊、麵質啊、湯底啊，佢就我覺得偏向係似味千咯。咁其實就絕對唔係一啲咩好靚啊，或者係如果你對拉麵有要求嘅話，呢度係滿足唔到你。但係我覺得食氣氛咯，呢度真係食氣氛嘅，嗰個食裝修啊，食嗰個一樂嘅 feel 啊。咁其實我覺得，如果你話一碗麵，咁你對翻港幣50蚊，有咁樣其實都好好噶啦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嘅。我覺得如果大家火影迷啊，俾幾廿蚊過嚟食碗拉麵，過嚟打個卡咧，我覺得係絕對值嘅。大家有機會都可以過嚟試下。但係前提都係嗰句，大家唔好對佢啲拉麵或者食物有啲咩好高嘅要求先。我哋嘅目的唔係呢樣嘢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到呢一度啦。記得訂我嘅 channel，like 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